大家好啊，Rose 師奶啊，歡迎翻嚟我個頻道啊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化妝品嘅。咁台上面咧就係我去旅行嗰陣時咧就帶嘅化妝品啦。咁特別就想講下三樣嘢咧，就係我個女喺日本買咧送俾我㗎。咁呢一個第一個就係嗰個資生堂嗰個好出名遮斑嗰個粉底膏啊！哇，佢好乾真係〜我點樣捽佢，點樣拍佢咧？佢都係推唔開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好好用咧，就係嗰支藍色呢一支Clé de Peau 嘅，佢係一個底霜嚟嘅，遮毛孔係遮得好好，好自然，但係又遮得到嘅喎，即係好啱我用咯，我覺得。咁另外就送咗支唇彩俾我添。咁啊，記錄翻分享翻呢三樣嘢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